伊維特，今日帶大家翻去 Milmark 前一日，其實咧有好多片未剪嘅，但係咧其他啲片就冇乜時限性，呢兩條咧就開始過期啦，所以咧要快啲俾你哋睇。本來呢一條片咧，我係打算喺Milmark 開始之前咧，緊之前咧係剪咗俾你哋睇嘅，咁點不知咧發現自己實在太攰啦，咁就不如咧我哋回帶一齊，即係當 flashback 咁樣去回顧翻 Milmark 之前嗰一日我做咗啲咩啦，因為我就做咗好多嘢嘅。首先晏晝咧就同姑姐嚟食個正嘢先，呢度咧就唔係第一次嚟噶啦，片都以前出過噶啦，嗰次係嚟食晚飯，今次就係食 lunch set。咁呢一間咧就係喺銅鑼灣希慎廣場上面嘅一間日本餐廳。咦，個鏡頭有少少污糟喎，見到有黑影喎。唉，唔理啦。咁我 order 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魚生飯嚟嘅，佢有吞拿魚蓉啦，跟住可以揀要三文魚子又或者係海膽。我知道海膽聽落去呢係正啲嘅，但係三文魚子真係太好食啦，我好喜歡。咁我就揀咗三文魚子。呢一個帶子呢，就係從姑姐嘅海鮮便當嗰度分俾我嘅，好好味，勁厚肉。即係以一個 lunch set 嚟計咧，即係勁高質量。咁當然佢就唔係好平嗰啲 lunch set 啦，即係每人都要加埋聽都要200蚊左右嘅。咁但係都鋸嘅俾得。佢嗰個海鮮便當咧有天婦羅蝦啦、天婦羅軟腳蟹，我想講軟殼蟹啦，呢啲帶子啊、熟食啊咁樣。呢個甜品要推介俾所有甜星人喎，因為咧佢就唔係嗰啲，你知道有陣時食甜品咧就會話。幾好，佢唔甜，佢唔係呢啲嚟嘅，佢甜嘅，但係佢嗰個甜嘅度係啱啱好，咁好多醬啦，浸住成個嘢啦，所以食甜品嘅人咧會覺得好 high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叫得呢個嘢食咧，你都要豁出去噶啦。本來呢日咧就要去個 event 嘅，不過我真係執唔切嘢啦，所以我 cancel 咗，咁就鬆翻幾個鐘出嚟咧，就可以翻鋪頭嗰度執啲嘢去 Milmark 嗰度賣嘅。諗住 vlog 嘅，但係咧一路喺度執緊嘢，所以就好趕啊！我而家執緊咩呢？其實就係執緊去 Milmark 嗰啲嘢，咁呢會帶 Angel Card 啊、Oracle Card 啊嗰啲啦。咁我每一款呢，只不過係打一副，因為真係好重啦。呢啲呢，就係我塞好晒嘅水晶嚟嘅。咁我 Snapchat 咧已經 post 咗噶啦，或者睇下之後 Instagram post 唔 post 下啦。呢啲塞住晒係魔法油啦，咁呢啲係魔法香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好明顯係用嚟吸錢㗎啦，呢兩個。仲有少少二手嘢想帶去，同埋呢。每一個幫襯嘅人呢，我都會送我嗰陣時畫展出嘅一本書仔，咁係我畫嘅，係啦，幫襯就會有呢本嘢啦。咁仲有一個秘密武器，係咪秘密武器呢？就係我翻到屋企先可以執嘅，就係有40幾隻 Care Bears， 咁入邊有特別版啊，有唔同嘅 size 啊，全部都係 brand new 㗎啦，近乎係啊，因為係冇人玩過，有啲仲喺個盒裏邊嘅。總之係一啲收藏家褪出嚟㗎，咁所以係新到不得之了，同埋平咗一大橛。我要繼續執嘢啦，拜拜。眨下眼執完嘢就嚟到 Coolara Workshop， 今次係整母親節嘅餅。本來咧好想整蛋糕嘅，但係食唔晒啊，咁所以就唯有整餅啦。個蛋糕係睇下學員嘅表演。嗰條嘢，等佢之後啲先再影啦，不如。呢度係唔係喎？我就有興趣呢一篤係咩嚟㗎？Suppose 呢個係花蕊。哦，個中間係啦。好啦，佢擠花翻我先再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呢啲呢就係我要擠嘅麻雀啦。其實呢個底呢已經幫我整好晒，因為我真係有啲趕，咁我就打算全部都擠個發字嘅。而呢一個呢，就係我本來想整嘅小蛋糕，好靚㗎呢個心形花花小蛋糕，不過真係食唔晒啊！咁我媽咪喺加拿大嘛，冇辦法啦。見到出面台面呢，有好多西面森林送嚟嘅小花束，咁呢就係聽講送俾佢哋每一個嚟參加學整餅嘅學員嘅，好靚啊！轉眼我又搞掂啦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已經準備好。咁呢，我一早 plan 咗呢，就係寫無數咁多個法字嘅，咁但係寫下你見到我忍唔住啦，已經畫咗啲公仔。咁另外呢一個呢，都係可以上嘅班就係 cupcake，我呢識擠其中一個㗎。嗱，呢個有個 love 字嗰個心心 cupcake 呢，上次情人節嗰陣時我學過嘅，不過隔離啲玫瑰花我就唔識咯。係啊，呢度就係 Coolara Workshop 啦，好大嘅出邊，就係我前年搞畫展嘅地方。
大家如果想訂生日蛋糕啊、蛋糕啊嗰啲都可以揾佢哋嘅。同埋呢，我見到佢哋成日幫人整散水餅喎，即係可以寫晒每一個同事嘅名上去呢，好窩心啊，幾好呢個 idea。跟住我就嚟到蘭桂坊，真係攝一攝嘅啫呢一個環節。趕過嚟。最後1秒趕到癲，接唔到車。你哋今日Thank you。醜比頭嘅作者簽名會好 high 啊，勁趕都要即刻撲一撲嚟。我得到最後一個簽名係真係最後一個，因為我嚟到嘅時候呢，佢已經企咗起身預備行開㗎啦。跟住見到我衝入嚟個樣楚楚可憐，哎呀好啦，坐翻低啦，唯有勁 nice。我諗佢自己呢，食翻呢一堆醜比頭點心都覺得好 high， 同埋好味㗎嘛真係。咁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呢一個活動之後呢，我就即刻要過海去尖沙咀嗰度同啲舊同學食片皮鴨啊！每次去佢哋嘅活動呢，我都係唔使做嘢嘅。例如喺邊度食飯，我唔使諗啦，淨係出席就得噶啦。佢哋會訂台，嗌咩餸唔關我事，佢哋嗌晒就得噶啦。嚟到嘅時候，我只係食就 OK。頭先呢，雖然咁講啦，但係我點都買咗少少嘢嘅，忍唔住，因為佢哋而家呢，即係點心 icon 下邊我想講入場啊，即係入鋪頭嗰個位呢，好多商品。但係呢，我最中意嘅呢，反而係頭先作者自己着住嗰件恤衫好靚啊！唔好意思問佢邊度有。而家食緊呢一嚿呢，就並不是今晚嘅重頭戲啊，所以我校咗快鏡。但係呢，我自己今晚嘅重頭戲呢，竟然變咗係一兜水煮魚喎，因為現場呢，就唔係太多人食到太辣，咁所以呢，就主力都係我同埋另外一個舊同學一齊對呢一兜嘢。呢嚿就係水煮魚啦，咁佢個樣呢就好似好辣咁樣啦。其實佢哋係嗌中辣嘅啫，但係我又真係食唔出佢有幾辣喎。呢個係中辣啊，呢個係少辣嚟嘅，多埋啲豉落嚟。可能呢一排呢食得嗰個韓國辣麵太密啦，跟住唔小心再練高咗少少 level， 所以呢個唔辣。咁同埋之後我食片皮鴨呢，都係有用呢啲辣油嚟點嗰個片皮鴨嘅。我想問你哋呢，你哋食片皮鴨嘅時候係點樣包嗰嚿嘢？嗱，我而家要因為單手揸相機啦，咁但係其實就算我冇揸相機嘅時候，我都係差不多嘅。求其接埋佢成個手卷咁啊，總之懟咗落個口度就得啦。但係呢，一啖裏邊要有晒所有嘢呢係重要嘅。所以就算包得幾樣衰都好呢，我都會咬好大啖。即係平時食包呢，嗰啲有餡嘅包啦，吞拿魚包啊、腸仔包啊，我係好唔中意咬落去嗰一啖呢，就係得個包噶。我一定要特登咬大啖啲呢，咬到少少餸少少就得噶啦，先覺得圓滿啊嗰件事。如果唔係好空虛。你哋下次呢，食片皮鴨記得叫多一個水煮嘅 friend， 咁就可以用嚟點啦，即係爭好遠嗰個味。我哋今晚食呢一間嘢呢，個名叫做上海老家。book 台嘅 friend 呢，就唔記得咗 book 房，出邊呢，好嘈好嘈。雖然佢話平時唔係咁樣嘅，但係真係好嘈，大家講嘢都要嗌住嚟講。咁食完飯呢，我哋就去咗一個特別嘅地方。我哋點樣去黎明道啊？黎明，我哋一擺喺隔離嗰度㗎。排喺隔離即係咩啊？呢度啦，回旋處咯，係咪回旋處咧？我一諗就懟埋佢啦。就最近㗎啦。梗係啦，係咯。我聽到佢嘈一絲絲塵草。好大聲啊！哎呀，我個心跳出嚟。仲要落車添。今晚就係咁先啦，執完嘢聽日喵媽見，拜拜。係有 crazy 㗎，頭先嗰兩個人，因為佢哋係黎明 fans 嚟㗎，同埋佢哋自己都有飛去睇黎明演唱會㗎喎，唔知點解咁心急第一晚即刻要撲去出邊聽一聽先。咁呢，都係講翻嗰一堆嘢啦，記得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、Instagram 同埋 Snapchat， 全部都係 EVITAWONG。因為咧呢一個親愛嘅 YouTube 呢，喺我做 live 嘅時候未必會 send 到嗰個 notification 俾你嘅，咁所以記得 follow 晒我所有嘢。我每次做 live 之前嘅可能1-2個鐘，我都會話俾大家聽，喂，我會開 live 喎，你哋幾多點報定啦咁樣嘅。咁如果想我下次 live 食啲咩呢，可以留言啦，又或者有任何嘢想同我講呢，都係可以留言嘅。
睇完呢一個 part 1，當然要等 part 2啦。但係好快我就會剪完㗎啦，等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